Hello，大家好，歡迎再收睇我嘅 channel。咁我哋今日嘅主題咧就係講隔離 isolation。咁喺講主題之前咧，我就想分享下我嘅音響哲學。我覺得聽音響咧就好似攝影咁樣，因為攝影咧其實係一個好雜亂嘅環境入邊咧，凸顯到你嘅主題。音響亦都係咁聽音響其實好受環境嘅噪音啊、電嘅純正度影響嘅。咁所以你聽音響其實亦都喺需要喺一個好雜亂嘅環境入邊，盡量將你最純正嘅聲音提煉出嚟嘅，係啦。咁就現代嚟講咧，就唔同30年前啦。咁現代其實屋企好多人有唔同，即係多咗唔同嘅電器啦。嗰啲電器都會影響到你嘅電源嘅，甚至帶嚟好多唔同嘅噪音，好多 noise。咁包括你嘅電話啦、手提電話啦、AM 啦。即係個電台嘅 AM 啦、PC 啦，甚至屋企嘅 WiFi router、雪櫃都會影響到你嘅聲音嘅。咁所以我認為咧，如果聲音你想得到最純正嘅聲音嘅話咧，你就必須要令到你嘅器材獨立地工作 work alone，先可以咧提煉到最純正嘅聲音。所以咧我就朝住呢個方向咧，就一直喺度諗點樣可以做到啲 improvement 出嚟啦。咁喺段期間咧，其實我一直都問自己個問題：咁點解 in general CD player 佢會比 music streamer 好聲啲咧？咁我做咗個簡單嘅對比，咁我就發覺其實喺 music streamer 入邊咧，佢嗰個 CPU 咧係強勁過 CD player 好多嘅。咁越強勁嘅 CPU 咧，就代表越多 noise。同時間佢亦都好多唔同嘅accessory 啦，包括 touch screen、SSD、hard disk 等等，呢啲都會帶嚟唔同程度嘅噪音干擾。而最後一點咧，就係呢啲 music streamer 佢要連接 internet 或者 Ethernet 嘅。咁連接呢個網絡嘅時候咧，其實佢都會受網絡嘅噪音干擾。咁係啦，所以喺呢個主題入邊咧，我哋就會講解下點樣可以避免呢干擾。咁首先咧就講干擾，大家第一時間應該諗起個電源干擾啦，因為電源其實係會最影響聲音嘅表現嘅。咁好多人都知道呢個事情啦。咁所以咧，我就會建議屋企咧就需要一個隔離牛。隔離牛方面咧，其實最主要有兩種唔同嘅接法嘅。第一個咧就係非平衡式 unbalance 嘅，一個係平衡式 balance 嘅。咁最大嘅分別咧就係非平衡式咧，佢個 N 咧係冇電嘅，佢同個關咧係差唔多 potential， 即係差唔多 voltage 嘅。咁佢個電壓輸出咧，最主要 L 嗰度輸出嘅啫，即係個 live。咁平衡式咧，佢同非平衡式嘅分別咧就中間係抽頭，然後抽頭咧就接地嘅。咁所以咧 live 同埋 neutral 咧，佢都會有電輸出嘅，電壓輸出嘅。咁但係咁啱佢哋係180度out of phase 嘅，咁所以佢兩個電加埋嘅話咧，就啱啱好係電源輸入嘅，你輸入幾多，佢就呢個就出翻幾多，即係咁樣咧。咁以我經驗嚟講咧，平衡式嘅隔離牛咧，佢嗰個聲音嘅表現係好多嘅，係啦，佢乾淨度會多過非平衡式嘅。咁而實體方面咧，大部分市面上咧都係有個環牛嘅，個原因係環牛個製作成本低，運輸成本亦都低，但係 energy density 咧係好高嘅，一般個 efficiency 係超過90% 嘅，係啦。咁但係我就覺得EI 牛嘅聲音係會好啲嘅，所以我自己後來都整咗個 EI 牛嘅隔離牛。咁佢比環牛有咩優勢咧？就係個低音嗰個潛得深啲，同埋佢個比較開揚，整體講比較開揚。佢呢個800 VA， 呢個1000 VA， 佢800 VA 嘅聲音係比好過1000 VA 嘅。咁呢個就分享啦。咁除咗 AC 嘅 noise 之外咧，其實有一樣 noise 咧就係可能大家都會忽略咗嘅，就係叫common mode noise。咁頭先你一開始講過啦，現代好多設備佢都會產生唔同嘅 noise 嘅。
咁 common mode noise 咧，根據 TI 個 survey 嘅歸類咧，佢主要三大類啦。第一就 EMI，第二就 RFI，第三個就 ground loop。EMI 方面咧，佢有電視啦，同埋個電台嘅發射站啦、手提電話啦、WiFi router 啦、電腦啦、熒光燈等，呢都係 EMI 嘅來源啦。咁 RFI 方面咧，剛才提到啦 AC power 啦，同埋一個 switch mode power supply。咁呢個 switch mode power supply 咧就係好多家居音響嘅萬惡之源，係啦，產生最多 noise 嘅。咁最後就係 ground loop。ground loop 咧最主要係因為唔同器材佢個 ground 嗰個 potential 有小許嘅分別，產生咗個電流。啲電流咧就會形成一個冚聲喺部機入邊，即係入咗部機上冚聲。但係呢個電流咧好難去 predict，亦都好難去解決嘅。如果一旦發生咗 ground loop 嘅話，咁所以喺佈線方面咧，大家就可能要小心啲啦，就盡量唔好產生個 ground loop。咁除咗 power 上面我哋要做隔離之外咧，如果你係用 USB 解碼嘅話咧，其實我都係建議你加個 USB 嘅解碼嘅晶片。呢個喺市面上好多地方你有賣啦，價錢都唔貴。係啦，特別如果你用 PC 嘅話咧，其實個效果係好明顯嘅。用 PC 因為係好嘈，好多 noise 嘅。咁用咗隔離之後咧 ，USB 隔離之後咧，其實你發覺個解碼嘅聲音咧係會更加深、更加靜好多，亦都好開揚好多嘅。咁有啲人佢會玩I2S 嘅解碼啦，亦都同時間即係同 USB 解碼一樣，你都需要個隔離晶片。佢同個 USB 解碼嘅隔離嘅晶片嘅效果係一樣嘅，都會靜、開揚同埋好聽好多嘅。咁翻去頭先我哋講個 CD player 同埋個 music streamer 最大嘅分別，電我哋有啦，係啦，電我哋解決咗啦。跟住佢唔需要有好多時唔需要解碼嘅隔離嘅，咁你冇辦法啦。咁但係最樣嘢咧，好重要嘅就係music streamer 佢需要個 Ethernet 嘅或者 Internet 嘅 connection。咁呢個 connection 咧，其實佢即係好似電一樣，佢中間連接咗好多唔同嘅設備，每個設備都會影響到成個嘅成條線、成條路嘅 noise 嘅，係啦。咁所以其實我哋都需要一個網絡嘅隔離。喺講呢個網絡隔離之前，我哋首先要重申呢樣嘢，就係Ethernet 嘅原理，佢係行 IP packet 嘅，加個網絡隔離係唔會影響個 data integrity， 只會影響個 noise level 嘅啫。係啦，首先要講呢樣嘢。咁我哋睇個好簡化嘅 network diagram 啦。咁一般嘅家庭咧，屋企有個 modem， 即係將 fiber 嘅信號轉咗經過 modem 咧轉電嘅信號啦，然後電嘅信號經過 router 派 IP 俾唔同嘅 device。咁一個 router 嘅 port 咧係基本上唔夠嘅，所以屋企好多時都加個 switch 啦，然後接去唔同嘅電器，有電視機啦、遊戲機啦、電腦啦，其中個 port 咧接咗個 streamer 啦。咁喺呢個 connection 入邊咧 diagram 入邊咧，其實每一樣電器、每一個器材都會加唔同程度嘅noise 落個 Ethernet 嗰度嘅呢個 electrical connection， 特別係個 router。因為 router 好多佢有 WiFi， 佢有射頻，啲射頻咧其實係好高頻嘅 noise， 佢會好影響個聲音。係啦。咁除咗呢個直接 connection 咧 ，electrical connection 之外，有 noise 直接喺呢度入邊咧，其實咧個 case 同埋個地中間咧，亦都會有啲叫分佈電容嘅 stray capacitance。啲分佈電容咧可以讓 common mode noise 咧通過。然後透過 streamer 嘅分佈電容咧翻嚟，產生個回路。而呢啲 common mode noise 咧，亦都好影響聲音嘅表現。所以我哋要將呢條路咧係打斷佢。咁好多人咧佢會加叫廣東話叫光格啦，英文就叫 electrical optical converter。佢工作原理咧係將電嘅信號經過呢個光格轉光嘅信號，再經過呢個光格轉翻電嘅信號，俾翻你個 streamer 嘅。咁喺呢個接線入邊咧，
呢個光格咧，其實佢係阻擋咗大部分嘅 noise， 因為common mode noise 咧，佢屬於一種叫 electrical noise 嘅，佢唔可以通過啲光嘅信號咧入到呢個系統嘅。咁所以其實佢係叫做都有啲即係有效可以阻擋大部分嘅 noise， 但係就唔好忘記，因為呢個光格佢喺電光轉換嘅過程入邊咧，其實佢都會產生 noise， 佢同個 case 中間都會有一個分佈電容，呢度都會產生個光 loop， 所以呢個 common mode noise 嘅 loop 嘅。所以咧，我認為呢個未必係一個最好嘅解決方案。所以咧，我就做咗一個叫Ethernet Isolator， 佢一個被動嘅 device， 佢個原理咧其實同頭先我哋講過嘅平衡式嘅隔離牛咧，呢個原理係一樣嘅。佢呢度入，然後呢度出翻嚟，中間有個抽頭設備，跟住帶翻走個 noise 嘅。咁that's why 佢都呢個解釋咗點解呢度有4個 port， 呢兩邊係有金屬 case 嘅，呢度係塑膠嘅，就因為金屬嗰邊咧佢需要接music streamer， 你將個 noise 帶翻走，而呢個塑膠方面咧就係盡量截斷翻由 switch 到呢個 music streamer 中間一段路嗰個關嘅問題，因為咧如果你屋企用有呢個 shielding 嘅 Ethernet cable 咧，因為 Ethernet cable 咧其實佢接咗個 case 之後咧，接咗個 switch 之後咧，其實呢個係接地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同時間會造成一條回路去到嗰個streamer度，咁所以呢度要加個塑膠嘅 case， 塑膠嘅 case， 你盡量將條路截斷嘅，係啦，咁內容就好簡單嘅啫，個原理好簡單啫。呢兩個都係一個入邊都係隔離牛嚟嘅，數碼隔離牛，佢嘅功率好細，所以係可以做到好細。咁點解要做兩個咧？唔同嘅速度咧，上邊係有1000，呢個100 Mbps。咁係因為根據我經驗啦，就係100 Mbps 嘅速度咧，個聲音方面會好少少，係啦，比1000 Mbps嚟講。而且100 Mbps 佢係足夠你攞嚟做 music streaming 嘅，因為你唔係睇 video， 所以個 bandwidth 係足夠用嘅。但係如果你都係認為100 Mbps 唔夠用嘅話，你可以接呢個1000 Mbps。佢嘅接法都好簡單嘅啫。佢就係 music 呢邊，音樂嗰邊就接呢個 music streamer 啦。然後呢個 network 嗰邊咧就接翻網絡器材咧，咁佢就可以斷咗呢個 common mode noise 呢個 path 同埋 electrical， 因為佢都係 electrical noise， 佢斷咗條 path。咁有另外一個用途咧，就係接喺個WiFi router 同埋 switch 中間。因為 WiFi router 咧，佢頭先我講過啦，佢都係喺個產生好多唔同 noise 嘅。咁所以呢個盡量同佢截斷咗之後咧，break 咗呢個loop 呢個 connection 之後咧，其實佢會將聲音嘅會提升到，即係會盡量提升到另一個層次嘅，係啦。咁因為 WiFi router 佢係成個網絡嘅命脈啦，所以呢條 connection 咧個速度必須要非常之高嘅，咁所以你一定要接呢個1000 Mbps 嘅 connection。咁我接法都一樣啦，係啦，呢個冇金屬嘅嗰邊就接住個 WiFi router， 音樂嗰邊咧接住呢個方向，咁就可以即係進一步提升成個 CAS 嘅聲音啦。咁用咗啲咩好處咧？咁我都整咗個簡單嘅 summary 啦。咁我分成一個客觀啲嘅 observation 同埋個主觀啲嘅睇法啦。客觀啲嘅觀察就係個background 會靜咗啦，個 bass response 會好啲啦，會冇咁多 hits， 即係個所謂嘅數碼聲啦。然後個樂器個separation 會好少少。咁比較主觀啲嘅睇法咧，就係音樂方面咧會更加音樂感啦，
模擬味會重啲。less fatigue 即係冇咁攰，係啦，呢個係好明顯嘅，因為你聽數碼聲同數碼音樂聽得多嘅話咧，其實聽落好攰同埋好煩躁，你唔想聽嘅，係啦。咁呢個效果好明顯嘅，同埋嗰個 annoyance 咧，即係你即係頭先講個煩躁啦，冇咁煩躁啊，聽音樂，同埋個成個音場會闊落少少嘅，會落啲嘅，係啦。咁呢個就係用咗呢個 Music Streamer 用呢個 Ethernet Isolator 嘅一個分享啦。好今日都差唔多啦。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嘅話咧，就歡迎喺個留言板留言啦。好，咁多謝各位，拜拜。